歡迎四位 ，hello。好啦，古老闆嚟啦，同我打招呼啊！開咗啦。Hello。你哋想古老闆講嘅你啲嗌啊！我就喺度嗌完先至都冇易搞嘅啫，你俾袋嘢食咧，佢就會走埋嚟嘅。你 check 緊究竟裏邊係乜嘢啦，係嘛？我先話俾大家聽，呢個牌寫咩？這裏有好食的東西咁嘅埋喺度。好了解你嘅真係完全，舒添。好奇啊嘛！你可能係 surprise 你可能唔知咩。哇！好期盼啊 ！OK， 好，數質。OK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天芳。耶！好神，你知我唔使介紹阿偉。嗱，我好想講你介紹翻大王，佢話你睇咗90場尋秦記，90場啦。睇到嗰個40場，呢個90場，犀利。佢話拖出去攬啊，唔係斬啊。攬。大家好，我叫朱介明。Selamat tengah hari。耶！ Apa kabar？ 耶！ Saya cinta padamu Malaysia。我哋都講啦，監呢cinta padamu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就我哋都愛你哋啊！